係 Sophie，我係阿 Miu，我係收今日我哋玩 Overcome 真人決鬥玩。遊戲規則就係我哋猜翻啲答，然後贏咗嗰個就揀一樣食材，跟住每個人最多揀3樣，而且只可以揀3樣，即係最少最多都係揀3樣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包剪揼，包剪揼。我要講。好。跟住再講。包剪揼，包剪揼。好，我要咩好咧？我要呢個。包剪揼。可以揀。好，包剪揼啊！可以揀嘢。好，我哋兩個，佢已經揀咗3樣啦。包剪揼。要呢個。包剪揼。唔好彩你真係三文魚。要咩好咧？其實我唔知。OK， 我要紅蘿蔔。咁呢3樣咧？做犀利。3樣咧做好啊！咁第一個我哋嘅贏家阿蘇怡，佢嘅3樣食材有蛋啦，同埋有豬肉碎。好啦，咁你咧？我有三文魚，有西蘭花，有罐裝粟米。好。我係別的好。你冇爭贏過。跟住咧，我就有牛扒啦、黃蘿蔔同埋紅蘿蔔。耶！ Hello Zoe，你諗住煮咩嘢食啊？我諗住煮番茄肉碎炒蛋。好，非常好。阿 Miu 小姐。Hello。阿 Miu 小姐。先生。係先生點啊？點啊？有咩問題啊？你想煮咩餸啊？我將佢切碎佢，跟住炒埋一兜咯。唔知啊。部隊喎係咪？唔知啊，當佢係啊。非常好。跟住阿 Sophie 你好啊，咁你想整咩啊？我想煮三文魚扒，跟住即係煎咗佢，然後加啲咩菜。好。而家咧，佢哋兩個就喺度，呢位咧就喺度切嘢，同埋要刮鱗啦嗰條魚。跟住咧，阿蘇妍就要切番茄，同埋要醃肉碎喺度。係啦，我啲嘢就唔使搞咁多啦，所以我喺度拍佢哋。耶！番茄爛嘅。嚇？咁用另一嚿，用另一嚿。咁多 OK 啦。好啊。但你唔係整個 time lapse 咩？啊，都好，我呢度整個 time lapse。唔係啊，你幫我裝我部機 time lapse，跟住你嗰個拍 close 就得啦。好。我而家拍緊。我應該咁樣夠啦，我唔知幾似緊啲乜嘢。好。哇！完全係搞唔到。喂，唔使你個真係哇！我驚追到你啊！你小心。你啊 Oh no！ 唔好追到我啊！我洗幾個西蘭花都幾勁。邊件凍水啊？你唔使咁多相你咁小心。係咯，呢位小姐，你做乜嘢啊？咁樣就浸咗。唔係啊，你做乜嘢？洗完先。洗完先，跟住洗完跟住浸，跟住再洗噶嘛，唔會。可以，咁你浸啦。好啦，浸啊！有冇洗過呢啲？喂，你頭先係洗咗。淨係我啲鹽咩？鹽喺佢度，呢度，呢嚿。耶！耶！咁厚呢個試過一啖啖氣。好 ugly 啊！啲番茄。做乜怪番茄？成個嘢都唔〜你想點？唔係要開晒哇！食咗自己係咪咁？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一齊睇下另一個角度啦。
翻嚟啦，今次咧呢位小姐就醃緊肉啦，跟住呢位但係應該係 OK 好，跟住先，嘅，因為兜好勁啊！你嘅兜喎，你哋呢啲搞到狗，你個兜。你兜我食嘢唔係。我哋三條友而家喺度做緊洗，災難現場，謀殺啦！謀殺啦！咩事啊？哇！唔緊要，我抹咗佢啦，陣間。水汪汪嘅因為佢係一隻蛋咯，因為嗰啲叫蛋白。睇 pizza。我抹。咁多位慘案又出現啦！啱啱我喺度抹緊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唰一聲，有第二隻蛋飛咗落嚟啊！好啲哎呀！呢位小姐，雞蛋。啊煩得啦！我哋個手又搞你。
要做咩咯？你而家要試食，我試食你哋兩個個。係啊，好。肚痛㗎嘛應該。準備定喇叭整錄音。我有。食得㗎。有泡菜未？你加跑出嚟啲飯度，咩？就係正常牛味咯。因為冇調到味。好少，其實。唔係，你應該係食兩個，跟住揀一個咪咩？你中意加平料都得嘅，冇所謂。好細心咀嚼啊！我中意娃娃菜。哦，呢個係佢蛋水嚟嘅，很好。邊三個最中意個娃娃菜？我嘅係咁震，一路笑一路震。呢度仲有大把粟米嘅個，呢度啊。你隔離嗰杯係呢嘢？牛油味。你真係食緊咩魚。哦。個魚牛油味，唔怪啲聞咁香啦。西蘭花味。哇！有啲窿地。啲粟米酒。換下粟米味咯。中意個粟米，因為你落咗啲熱嗰啲牛油 and then 佢就變熱咗。嗯。你揀邊個？好多謝多謝，下個手好味啊！下個手，多謝。好。呢位選手你試食啲乜嘢？我試食呢兩兜，有呢兩兜唔係我嘅。好味啊！係番茄炒蛋同肉嘅味。哇！即係煮到好目的咯，即係試咗食先。你有冇夾嗰嚿魚啊？我覺得你陣間，你有冇夾嗰嚿魚？你陣間要試埋自己嗰個先咯。好難食嗰個。唔係啊，唔係即係 OK 嘅，但係我唔知嘅。一人餐牛肉，烤牛肉味。我覺得羅生三文魚粟米同西蘭花嘅味。多謝你啊！真係好好嘅啫，你有評寶貴嘅意見。呢個。係。好多謝你。咗。OK。仲有一個番茄炒蛋，中意食番茄炒蛋嘅人，我唔中意加入水，不嘅，即係入水冇生問題，但係係咯，跟住呢頭。但我想講入水幾香。係。咁俾你。咩？好。
跟住其實最右邊嗰啲係紫菜嚟嘅，唔係嗰啲。好硬啊！係咯，真係耐咗啲。唔係啊，硬。我隻牙好硬。唔係啊，因為掉唔到啊，好硬。好嘅。點解我影住佢之後你出咗，你半個頭出？你影下就你半個頭呢個唔係病餐嚟，你我度改名，啲牙好勁嘅人嘅餐。係啊。冇味，但係好硬，但係唔係話好難食，食得落嘅。嗯。同埋熟嘅。係，我見好多人嗰啲煮食粵菜係唔熟嘅，真係幾好嘅。起碼3個都係熟係咪？我就喺呢度。好嘢。太快。好即係冇人揀佢。即係你黐咗。係啊。係個情況係。我會幫你加呢個嘢喺度咧，就係話加個 JYP 喺度。咦？輸咗嗰個人咁樣，即係係啦。跟住咧可唔可以我講規則？好。咁咧輸咗嗰個人咧就會被贏咗嗰2個人咧去揀1個月嘅窩圈。我哋今日講得正常明㗎嘛？你哋係啊。好。咁今日呢條 Overcooked 真人大片堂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what？ 頭先我冇撳到，我喺度望住你啊。OK。我的。